Hello，大家好啊！歡迎到呢節嘅曼聯新聞1分鐘。啱啱歐霸杯嗰場比賽呢，我哋嘅即係比較少出場，但係呢場波踢得相當唔錯嘅球員 Daniel James 啊，咁啊，梗係要聽下佢講嘢啦。因為點解呢？琴日咧就同大家講咗啦，阿般奴就話呢嗰球入球啊，我呢就睇住啊，詹士都甩甩地腳啊，咁啊順勢攞埋個波射咗佢啦，咁樣樣。但係呢。原來詹士咧就唔係咁講嘅喎，佢賽後嘅記者賽後嗰個訪問啊，MUTV 訪問佢嗰陣時咧，佢就咁講嘅。嗱，嗰球波咧，我就知道我一定係冇 Upside 嘅，但係咧我聽到話VAR 咧要 check 阿般奴有 Upside 咧，我都知道冇問題噶啦，因為咧一路我都知道咧佢喺我後邊嘅，咁所以咧。我亦都咧係諗住將個波彈俾佢噶，咁佢又好似合情合理喎，因為佢知道般奴喺後邊，所以佢諗住將個波彈俾佢咁樣。咁啊，究竟咧佢兩個邊個先至係啱，邊個先係錯，定係兩個都啱？呢個大家自己去諗一諗啦嚇。咁但係咧嗱，老實講啦，呢場波占士第一，我就即係琴日話佢有少少慢熱啦。咁但係咧，佢踢翻起之後咧，的確係踢得唔錯啦。咁最後咧，亦都可以射入到埋齋嗰個入球。其實咧都係一件好事嚟㗎，因為咧，如果贏到4球嘅話咧，就應該咧，我哋下個回合就輕鬆少少，同埋咧，應該可以晉級啦。雖然般奴都好驚啊，因為講真啦，歐聯嗰單嘢，我諗令到大家咧都有些少嘅陰影。但係今次嚟講咧，我諗都應該 OK 㗎啦，咁樣。咁咧就佢話咧，但係咧，阿詹士咧，亦都好知道發生咩事喎。佢話咧，我諗咧，般奴都幾嬲我㗎，因為點解啊？80分鐘咧有一球般奴俾佢俾得好靚㗎，佢單刀，但係佢射唔入，佢就話咧，般奴應該嬲我啦，令佢少咗一個 assist 啊咁樣樣。咁但係咧，其實永遠都係咧，入到波咧都係開心嘅。我咧就落到場咧，我就係想盡我能力踢得最好啦。咁有時咧有啲。即係機會咧，好似阿般奴交俾我嗰球，如果射唔入嘅話咧，我都有啲怒氣。咁但係咧，我即刻調整翻個心態嘅，繼續咧喺球場上高爭取下一個機會，將佢變化成入球㗎嚇。咁原來係阿詹士咧喺1月9號對足總杯嗰場屈福特嘅賽事咧，對屈福特嗰場足總杯賽事咧，就已經係即係呢前呢一場係即係之後先再正選啦，即係上一場正選已經係1月9號啦。咁但係咧，佢而家咧今季咧就入咗4球嘅，咁佢亦都期待嚟緊咧呢半季咧，即係下半季咧嘅上陣機會會多啲㗎嚇。咁佢話咧，Daniel James 就話啦，佢話其實當然啦，個個都係fit 嘅，個個都冇受傷就最好啦。咁但係我知道啦，今場波咧卡雲尼就嚟唔到啦，即係受傷啦。咁我其實嘅咧好想同佢哋呢啲咁好嘅球員一齊踢波㗎。咁但係咧，佢亦都知道每個球員咧都有唔同嘅踢法嘅。咁但係阿詹士就覺得咧，其實我哋而家成個團隊咧都合作得幾好㗎，因為大家都有大家嘅長處。咁當然啦，大家都知㗎啦，詹士咧就係即係踢一啲比較速率同埋直接嘅足球咧，佢就即係最理想嘅。咁所以咧，好多朋友都講反而咧有時咧對啲強啲嘅隊或者對一啲即係飛拍大巴啦，起碼嘅球隊咧出占士咧係有啲用嘅。咁另外我都加多句啦，咁佢其實防守咧佢都幾肯幫手嘅呢一樣嘢，咁我都覺得值得一讚嘅。佢都算係勤力嘅一個球員。咁占士最後啦就話咧，呢個當然係一個好嘅戰果啦，對我哋嚟講，我知道我哋一路都知道咧，其實一啲都唔會容易嘅，即係雖然係歐霸杯，咁尤其是呢場比賽啦，我哋都攞咗好多控球權嘅，咁同埋咧有比較多嘅空位嘅喺佢哋嘅後防嗰度。咁但係咧，我哋都要把握到㗎，係咪先？咁所以咧，佢話其實咧，有時咧都會比較即係好猛陣啊，因為咧佢哋就好多時都攞咗控球啊。咁我哋知道咧，我哋一攞翻控球權咧，我哋就要去前衝㗎啦。咁佢哋亦都咧打得比較高位啊，高位防守啊，所以咧就正啱正我哋嘅河車啦咁樣樣。上半場啦我哋其實就應該入多幾個波先至係啱嘅。不過好在下半場咧，我哋都可以令到個勝局咧，即係奠定咗啦咁樣樣嘅。咁講真啦，即係你聽翻阿詹士係啱啱嗰個訪問咧，佢都好明白到自己喺球隊裏邊嘅位置嘅。咁我覺得咧，呢個係一個好嘅態度，因為咧佢明白到球隊每個球員都有自己唔同嘅位置，亦都係當佢一上場嘅時候咧，就即係運用晒佢嘅。即係施展晒佢嘅渾身解數，令到球隊咧係獲益，呢個態度係絕對認同。咁我亦都希望咧好似般奴咁樣啦，占士都可以影響到其他球員，
尤其是一啲可能未必成日都正選嘅球員咧，可以密密咁樣去練習啊，預備好，只要一有機會嘅話咧，就可以發光發亮啦喺曼聯嗰度。咁啊，同埋真係講真啦，有啲成日都正選，但係又踢得唔係幾好嗰啲咧，希望佢哋都即係知道自己咩事啦，係嘛？因為好多人喺後邊追趕緊嘅。OK，咁啊，今次節目嚟到呢度啦，多謝各位收睇，拜拜。